周融發功撐政改，冇身份證都簽得。記住一樣嘢，今日你簽個名就係一個承諾，你唔喐人，人就會喐你啦。未見其人，尋日全港9新界城幾百個街站都聽到周融嘅號召啊！阿德成啊都去到大埔簽名撐政改，成為第一個簽名嘅問責官員。再嚟個2017，一定拋吉。揀你啦，改變初衷，不再捆綁，為香港、為普選，請你投贊成一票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一定會記住你所做嘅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細蚊仔抑或大人，唔使身份證，唔使回鄉證，想簽就簽得。呢個畫你歸得㗎啦。哇，咁啱咧，成班冷氣工人啊一齊簽喎，員工啊話係老闆叫㗎噃。問下員工先，唔使可以做嘢。我撐民主咯，我唔係叫佢簽，睇到啊係撐民主咪簽咯。呢個普選係啱㗎。咁有見地，俾你講多2句啦。之後理解個方案其實係點樣啊？你係邊間㗎你？你係咪蘋果㗎你？係。你蘋果唔答你嘢，唔同你講啲咁嘅嘢，你哋有線㗎。你的係已經係有影響力喺度㗎啦，已經。另一邊，股壇名嘴同埋4眼哥哥咧就激辯政改啦。因為我聽你剛才嘅論述就係話，你哋相信將來有優化空間，你先至支持。我就話俾你聽，呢個政府就係講大話嚟，咁都好明㗎。青人咧係短期內未來幾年通過之後咧係唔會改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坊間咧所講嘅嘢咧，好多時都係反政府，所以我對中國嗰個歷史嘅變化咧好有信心。我只覺得逐步有改善空間咧，先至唔會傷害好多人嘅利益。咁又係啊，講利益嘅咩？邊有人好似周融咁為政改無私奉獻啊？簽名嘅人同埋民調嘅數字係可以好唔同噶嘛？咁如果有百幾萬人出嚟簽名嘅話，咁其實就真係話到俾泛民嘅朋友知道，究竟有幾多人到時係會投票嘅咧？佢又話1年9日收集簽名咧，大聯盟冇特定要求簽幾多噶，強調自己唔會篤數喎。截至尋晚7點就話收到18萬人簽名啦。第一係說服力係0，第二係你係侮辱緊香港人智慧，而第三我理解係身份證啊咩都唔使嘅，總之就咁簽個名，喺呢頭簽完，下條街又簽多個。阿毛孟靜係相信香港人係有基本智慧明辨是非㗎。而11個反對袋住先嘅專業團體，尋日起1連4個週末會喺港9新界宣傳反袋住先。即係袋住先係唔得嘅，一袋就袋得晒㗎啦，係假普選嚟嘅。中央揀2個人俾我哋揀，嗰2個一個係周融，一個係李思英，我點要啊？任建峰話：面對港府同埋建制派鋪天蓋地嘅宣傳，佢哋只係刀仔鋸大樹咋，但係都想打破建制派或專業人士支持假普選嘅謊言啊！